冇喪屍的士，一個客都冇，唔通得翻我冇俾喪屍咬？師兄，盡快車我翻屋企。你係人定喪屍啊？人嚟㗎，開車啊！收到你。啲危險嚟嘅滿地道，我都冇話報警話。你真係冇人性㗎你！你平時拒載我都冇話報警啦。喂，大佬，我打開門做生意，收翻有錢都好合理啫。啊，再唔係你出去揾個人同你夾份咯。喂，都好喎，你等等。喂，師兄，去邊啊？一齊坐泥鯭的啊！開車！喂，睇嚟你嘅車都有啲年紀喎。係啊，不過都好多嘢要整。係咁噶啦，人老咗都好多嘢要維修啦。如果你有興趣放嘅，我同你收咗佢啊，最多俾個好啲嘅價錢你啊。我嘅出現係公仔喺一次電競比賽贏返嚟嘅獎品。成立紅白藍之後，係我陪住佢哋3個出生入死。我仲好記得阿貴第一次見到我嘅反應。我唔識揸，我想坐下 feel 下，想 feel 下？哎呦，想 feel 下你？嚟，彎呀！你想 feel 下你？多謝啊！求啊！下你，好啦，你啊！最緊張嘅一次就係朱 Sir 揸咗架車，同我哋一齊趕去醫院迎接佢個仔出世。點啊？試正。由佢哋離開學校到組成紅白藍，到佢哋第一次接 job，到學校巡迴演出，我都一直陪住佢哋，從來都冇缺席過。哇，使唔使晒啊？得嘅，得1個、2個，打直，唔得，今日邊個揸？我揸。嘿呀！哎呀，得。諗住買車，細聲啲。平時做 show 就話用嚟裝 pop 啫，咁而家都解散啦，都冇養車嘅必要啦。你哋要買車咩？你有興趣收車咩？唔係啊，我都冇車牌。唔解。我買。你知啦，架車又舊又多嘢整，不如趁驗車之前平平地放咗佢好過。你要識講啦，架車咁舊啊，都冇人買啊。即係劏咗又唔值錢。係咯，你好等錢使咩？做乜咁急想買車啊？咁唔係你話一放就即刻有人要噶嘛？諗住上網 call 下價先咯。唔係賣車再諗，我哋諗呢啲 pop 先。嗱，我哋 keep 啊，定全部抌晒佢，揾個倉擺都要錢啊！錢啊！你嗰度有冇位啊？你屋企鋪咗個倉咧？喂，唔得，個倉好細啊，擺唔到㗎。冇事啫嘛 ，pop 士。係咯，咪入面本身就有嘢㗎嘛，咪將啲嘢攞出嚟咯。會賣㗎嘛呢啲嘢。啱啊！香打死我啊！打死你啫，有啲道理。試下先。哇，好硬。係有啲硬。喂，17,000㗎呢張。哇，咁有啲貴。唉，算啦，睇其他。咦？呢張隻色好似幾好喎。
其實你一個人住都唔使買咁大張 sofa 啊，分分鐘嗰啲單座位嘅 sofa 都搞得掂啊！咁有時買大啲，有朋友上嚟坐得舒服啲啊嘛。朋友啊，嗯，咁啊係，有時你家姐都會上嚟噶嘛。咁有時你上嚟都可以坐下噶嘛。你邀請我上屋企？嗯，你唔想咩？唔係。咦？呢張好似幾好喎。你覺得隻色點啊？幾好啊！最緊要你中意。咁你坐落嚟有咩感覺啊？舒唔舒服啊？舒服啊！都係嗰句啦，最緊要你中意。哦，咁人哋就係搞唔到，所以先問你啫嘛。咁好多嘢要考慮嘅，例如你屋企咩顏色啦，夠唔夠位擺啦，同埋實質環境係點。依家問下你家姐咯，佢實知你有乜嘢。又講家姐，老公啊，你估佢哋坐完未咧？係咯，試咁耐嘅。唔係唔好坐咁耐啊！做咩啊？同家姐又鬧交？你唔好理啦。我問你一條問題，問咩啊？你係咪當我係阿妹啊？係。咁阿哥幫阿妹揀張 sofa 有咁難咩？我就因為揀唔到，所以先問你啫嘛。你講一句就可以解答到我呢個問題。我係咪講錯咗啲咩？算。叔叔，唔睇啦。講係你兩個邊個做嘅？唔關我事啊，係咪你啊？好喎，呢排冇揸車喎，係咪你自己唔懷疑刮花咗啊？哇！我打死你啊！你用得最多喎！哇！我打死埋你啊！真空夫子用出啦！我一次過打死你兩個啊！唉，真空邊個都好啦，徐生份入紅馬藍做啦。吓？好咯。算啦，架車都殘，唔鬼整。真係咪你兩個？對唔住啊，對唔住啊。我哋講緊部車個車窗條膠邊甩咗，就正研究緊係邊個做嘅。你唔係同我講嗰個人就係你啊？我諗住幫你哋洗乾淨架車㗎咋，點知？唔得啦，真相大白，拉低人。如果要整嘅話，幾多錢啊？我賠翻俾你哋嘅。算啦，甩咗條膠啫，都仲揸到嘅。我只係唔明點解你會粒聲唔出同我哋洗車啫。我諗住你哋架車乾淨啲、醒神啲，可以行得遠啲。對唔住啊，我做嘢先。中分嘅世界，我哋真係唔會明。咁即係邊個賠啊？出屎份咯，加埋佢阿妹嗰份咯，5份咯。咁講埋阿師6份咯，咁唔爭再加多份啊？777啊？不如我哋轉頭兜一轉。喂，咁點啊？咩點啊？鏟咯，邊度搞啊？呢條環應該好易搞啫嘛，求其黐得啦，係咪啊？係咯，車房會收幾錢啊？我唔知啊， 1嚿水得唔得啊？點解你游水喎？你點啊？你個人其實點樣？係啊，你最有錢啦，有錢染頭喎，你見我哋啲窮啊？你睇下你，你身光頸靚咁樣嚇，又戴晒頸鏈又成咁樣。你都有㗎，我有咩啊？我有咯，有咩啊？哦，你啊真係冇啦，唉，公道，公道，公道，你會幾時還錢俾我？講呢啲啊，誒有借有還嘅曬，係咪？誒幾時見過你還錢啊？誒，我就係想引你講呢句啫嘛，咁你明啦，有啲嘢嚇。明嘅，又話兜轉嘅，係咯，點解要翻嚟學校咧？個地球圓噶嘛，轉下轉下，咪轉咗翻嚟咯。哇，咁有水準嘅呢句嘢。
畢業咁多年，你哋都好似冇乜翻過嚟喎。嚇！入去啦！有乜嘢啊？哇！索乜嘢啊？都係同一陣味道。哇！高科技，最佳車手獎。喂，張台仲喺度喎，嚟啊！畫花咗嗰張台仲喺入面喎，係咪嗰張嚟㗎？係啦。咁耐都冇翻身咩？聞唔聞嗰陣榴蓮味啊？係貓山王嘅味道。望做咩啊？我嚟搞咩啫？冇問啊，嚟啦！搞咩啊？你哋做乜扮我搞？冇鎖唔算爆啊！哇，靚仔真係大晒喎，咁多情信嘅，成個 locker，你係搞乜嘢啊？嚇，乜嘢咁臭？包山王請佢食榴蓮，黐咗線咩？嗱，俾人知道搞唔掂啊！佢咁多情信，嗱，睇下佢仲有冇女埋身。嚟啊！做嘅，快啲！咪啦！喂，快啲啊！哇！新嘅飲水機，喂有表演喎！我都知你唔信㗎啦。喂，你碗面去。係面到。誒，紅酒拉麵。你見過廁所嘅水喉流出嚟嘅紅酒啊？仲有點解？入面啲水係我哋啲劇嚟㗎嗬。我估可能係朱 Sir 安排啩。入面啲水全部都係紅酒嚟㗎。喂，紅白藍啊！好，明星話你啊，明星，你似我個仔啊嘛，你個髮型咧。係。知啦，點解你會翻嚟嘅？哦，翻嚟睇你哋咯。係啊，係。成日，我哋劇社咧個個都係好中意你哋嗰啲短劇㗎，好好笑，好幽默。乜我哋而家有 drama club 㗎啦咩？我啱啱搞㗎，我嗌咗校長勁耐佢先應承啊！師兄啊，可唔可以俾 tips 我哋點樣先可以做得好啲啊？tips，唔好咁緊張啊！你啲劇本寫得好啫。哇，講呢啲㗎？係喎，係你負責編㗎嘛？係啊，我負責編㗎。好勁啊！寫笑真係好難㗎。好難㗎。劇目《水的糾紛》，貴記拉麵喺呢度啦噃。接，乖咧，係馬正，係，都冇話你急讀，我就係777水喉工程嘅職員陳金水，請問有咩幫到你哋？老闆接過嚟啦。不過啲寫埋呢啲嘢嘅，你答我啊？你問你自己。喂，係。我轉頭屋企都幾好啊。點解？你做？係我寫咁樣咯，你寫近我少少。車房打嚟，佢問我係咪真係有興趣放架車？架車嚟嘅，你自己決定咯。係面到啦！喂，紅酒拉麵。你睇場戲嗰陣時，你哋信唔信嘅？我信㗎，因為我都醉咗，有咩唔信嘅？我哋算唔算係作育英才啊？我覺得算㗎。
個人隻紅手冇變嘅，冇可能。其實做得幾好。陳根紅手啊！你講佢哋定我哋啊？梗係我哋啊！你個名有佢字都未打紅手啊！你懂嗎？有咩幫到你？你明我意思？明。喂，有晒圖有晒步驟，跟住搞應該唔難嘅。就係呢一嚿啊？用得啦，做咩？你驚佢唔穩陣咩？好穩陣啊！我仲以為有啲咩你一個人搞唔掂添。搞得掂。幾舒服啊呢度，仲有咩要我幫手啊？冇啦。咁我走先。好。我幫你訂埋個紙皮。好啊，唔該。呢個我幫你訂埋。你中意咯。咁我留翻俾你自己訂啦。拜拜。阿望，阿望，你明唔明呢張圖咩意思啊？一個係咁兩對鞋，明啫。咁即係咩啊？喂，講埋先啦。乖，乖，乖。你睇呢張圖。你睇唔睇得明咩意思啊？係㗎。即係每日都想返屋企見到你咯。開始有心跳，開始世間煩擾，忘了好風景不少，開始飄飄然地飄，戀愛徵兆，才相識頭一秒，知道自己找到了。哇，好多杯麵，海報，面膜都有半 pair 喎。執嘢啦，嘈！喂，邊個㗎？黑絲，肯定係貴啦，成日扮女人。你冇扮過女人嘅。好似真係我黑阿絲喎。半 pair 紙底褲啊？紙底褲啊，大家都有份嘅。用完又唔抌。喂，點啊？呢個冇過分啲啊？燒烤叉啊？咩話？嗰次唔知中秋定係做冬啊？我哋做完個劇咧，咪話即興燒嘢食慶功嘅。我
我哋仲特登揸車去郊野公園嘅，你唔記得啦？哇！有樽黃色嘢喎，好勁我喎，嗰次急得滯啊！喂，你哋睇下張相。咩相啊？其實我而家先知咧，車唔係淨係一架車嚟嘅，佢係有生命。車上面裝住嘅所有嘢，都係我哋紅白藍嘅回憶。咁多年嚟，佢都一直陪我哋衝。其實車都係紅白藍成員之一啊。其實有件事咧，我一直唔敢同大家講。咁而家夠膽講未？其實紅白藍呢個名咧，同奇斯洛夫斯基一啲關係都冇嘅。係有次咧，我哋幫阿師搬咯，咁用咗好多紅白藍膠袋，跟住佢又話：喂，不如你哋叫紅白藍咯。咁我又好驚你覺得佢 bad taste，因為自己美化件事，話係奇斯洛夫斯基嘅紅白藍三部曲咯。咁啊，紅白藍膠袋都唔錯啊，但又大又實用，搬碌搬寫字樓咧都係靠佢嘅。執嘢啦，我哋一早知啦。叻啊！無悔搏盡打硬仗，留下來試一次，一次不可這樣破滅，定有天望到夢想。我見證住紅白藍呢10年之旅，唔算係大起大跌，就好似一個跑手，一直都係喺起跑線之後徘徊回回。我知道佢哋最渴望嘅唔係要第一個衝過終點，佢哋只係希望可以繼續好認真、好用心咁跑落去。雖然我哋就快要分開，但我都好想大聲咁樣同大家介紹一次自己。我就係紅白藍嘅第4個成員。放我出去啊！我人嚟㗎。你點證明你係人啊？我有計。如果你係人，你應該講得出 Mirror 有邊13個人？你黐線嘅 ，Mirror 邊有13個人啊？12個人啫嘛。人嚟嘅。咁你頭先做乜？哇咁叫啊？咁我驚啊嘛，你驚你都哇㗎啦。喂，不如唔好喺度講啦，有啲危險。我哋上翻車再講。唔使，其實我架車冇油啊。哇！你架車冇油，你起我標，你收聲啦！而家係咪好應該諗下點樣安全離開呢度啊？咁你有啲咩諗法啊？講下。我有諗法就唔使問你啦。你兩個唔好嘈啦！啱啱我咪示範咗咯，喺呢個喪屍橫行嘅世界，生存嘅方法得一個，就係扮喪屍。哇！2、3、4，哇！2、3，嚟！哇！多啲！哇！再嚟！你咩？再嚟！差唔多經理人，我想買道具啊！哇，咁貴！好在市面上有啲信用卡咧，就提供簽帳後自主分期，例如分3、4、5個月還款，或者可以俾你即刻買到心頭好嘅。不過就要留意翻條款啦。但係喂，邊場戲用㗎？我想擺喺睡房。